今日得返我自己喺屋企，咁食飯就唔想整咁複雜啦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南瓜烤雞蛋。呢個南瓜烤蛋咧又快手喎，而且非常適合身材管理期嗰陣食㗎。洗乾淨嘅貝南瓜咧就對半切開，跟住咧就將入面嗰啲核挖翻出嚟，先擺喺蒸鑊嗰度蒸佢5分鐘，陣間烤嗰陣咧就冇咁容易夾生啦。蒸好咗，南瓜蒸出嗰啲白色點點嚟咧係正常嘅。因為南瓜有澱粉，蒸咧就會透出啲澱粉嚟啦。蒸好我哋再擺翻落個烤盤度，再曲個雞蛋落去。我就中意撩散啲蛋黃嘅，咁樣咧就唔會實嘅口感啦。然後根據自己嘅喜好咧，擺一啲你中意嘅食材去。咁我咧就擺咗有蝦仁啦，有粟米，擺啲蝦皮好似會更加鮮味啲。再加翻啲鹽去調一調味，擺去烤箱嗰度180度烤10分鐘。如果你冇烤箱咧，就用空氣炸鍋，都係180度烤10分鐘。搞掂，可以出爐啦！哇，成屋都係南瓜嘅香味。咁啱屋企有一嚿芝士啊，我就磨啲芝士碎去，咁樣會更加香嘅。再擺翻啲歐芹碎喺個面度，簡單又快手嘅一餐咧就搞掂啦。冇得吹水。真係好正，嗰啲南瓜有粉喎，啲雞蛋又香喎，跟住有埋蝦肉同蝦皮，又有嗰種鮮味。快啲去試下。個關注啦！